咁我就會講下啦，點樣先可以有效啲去做，去練我哋嘅腹肌呢？第一啦，我哋試下做一個 full range 嘅 sit up，即係話呢，我哋每一下係瞓晒落去先再上嘅 full range，就唔好落一半就上。如果你去到呢度就上返嚟，咁你對肌肉嘅刺激呢，自然就冇咁大啦。第二啦，就係唔好挫隻手啦。如果你係咁樣做法嘅話，咁樣去挫手腳嘅話呢，個效果係會爭好遠嘅。試下唔好借助雙手發力，淨係靠個腹肌去做，咁樣呢個效果就會好好多啦。第三樣嘢啦，就係當你瞓低嘅時候，我見有啲人會咁做嘅，佢哋會咬起個背脊，咁樣去借力再上，咁樣當然係唔好啦。一來個訓練效果冇咁好，二來亦都有機會會整親你條腰嘅，所以我哋保持個身體呢係少少彎曲，瞓低晒就再上，慢慢去做，唔好借助衝力，咁個效果呢就會最好同埋最安全，得唔得？咁大家試下啦。